老蕭，我呢個之前開發商佢有送推拉蒙，咁我之前個推拉蒙我可唔可以拆開咗再用翻呢？我第一次入咗我問瓷磚幾錢，佢話一開價90幾蚊，然後我同佢傾，我係裝修啊，我唔係原廠。哦，咁啊，成本價加5蚊一塊，65蚊，59,900起，全屋軟裝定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江門老蕭，新嘅一年2026年啊。咁今年咧就係同阿小亮哥今年第一集，都係中國春城啦嚇。咁先祝大家恭喜發財，發財，馬上發財，馬上有錢，馬年馬到功成係嘛？順順利利，一帆風順啦。咁今日咧都係錄翻中國春城呢個128方嘅。據我所知，前一個禮拜個中國春城開埋41棟。佢都有128方，我睇過個板房，睇過戶型，都係同個44棟120方一模一樣嘅。依家40棟啊，戶型一樣嘅。戶型啊，依家40棟、41棟、42棟、44棟都係一樣嘅，就係所以就方向唔一樣，比較就係好似比如即係鏡像啊，鏡像反過嚟啊，反過嚟係嘛？戶型一樣啊，方向唔同。咁你有冇覺得嗰個128方呢個戶型嗰個露台、個陽台，佢始終佢有嚟有避啊？好處咧就係南北通。咁佢始終係冇嗰個37、36、38、39嗰個115方嗰個大露台咁長。露台咧就39棟嗰啲115方嗰隻咧就大好多。但咧但係空間咧始終個面積咧係冇咁大，個房咧就會細啲啊，嗰啲客房房會細啲，房會細啲。咁佢呢個120方咧面積大啲，房會大啲，但係好處咧就係主人房係有個露台。主人房多出個露台，多出個露台係嘛？多出個露台，咁多出個露台，好多人都會打通嘅啊，或者將個露台做埋個衣帽間啊，或者打通嘅我唔做衣帽間，咁嗰個景啊好靚啊，做埋一幅落地玻璃啊，咁啊真係好靚啊！睇個人需求咯嚇，個人需求。你中意嘅，中意露台嘅就冇打，唔中意嘅咧可以打到嘅，可以將情婦牆推出去，咁咪封埋窗，封埋落地玻璃窗。咁個景咧又好靚嘅，喺度休息休閒啊，嗰度買個沙發都好靚嘅，或者做衣帽間都得。好多人咧就係想做個衣帽間，留個主人房個空間咧再大啲。大啲咯。佢如果真係做埋衣帽間，佢主人房唔擺衣架，直接係做埋衣帽間，咁個主人房可以擺一張2米乘2米嘅牆。大好多嘅。大好多係嘛？咁我哋都係循例都從個戶型圖講啦嚇，大家睇下02戶型同05戶型就係個分左右嘅問題咯，係嘛？44棟120方你睇02戶型同05戶型係120方㗎，就係嗰個廚房方向唔同㗎嚇。廚房同埋廳嘅方向唔同咯。廳嘅方向唔同，咁02嗰戶型咧，嗰個廚房咧採擺呢度嘅，呢個廳咧就係擺呢邊嘅，嗰個餐廳位嗰個客廳啊，換喺呢邊嘅，係嘛？啱唔啱？係。咁我哋點解今日要拍呢個120方個戶型咧？因為咧就係前幾日就係聽一個粉絲朋友講，佢話嗌我哋可唔可以拍多幾集128方個風格VR 圖重新個風格。依家好流行就係呢個陽台位呢個陽台位。好多人都就用，佢又想用一排計嚟替代，用一排計嚟替代佢嘅，你知唔知？即係話呢個陽台呢個位置咧係可以剝咗嘅。係。剝咗之後咧，個廳咧就變得大啲，佢直通個露台咧，咁佢個嗰個門咧就會大啲啊嘛。係。好大啲咧，佢剝咗之後咧，咁呢度咧就整翻一排櫃咁拉到呢個位置。即係拉到呢邊位置，拉出呢邊位置，即係唔使遮窗啊！你呢度肯定要封窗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咁你封窗之後咧，你就拉到呢個位置，咁就成面牆，
都識過嘅。都識過。係啊唔係佢唔單止呢邊個電視位呢個成片牆一撇過，但你有冇見到個黑色呢啲係全部承重牆唔可以揼㗎？係啊，就係所以沙發位嗰度都好多人依家係用咩？用嗰個鹽湖位嚟代替呢幅牆，再過嚟呢邊陽台。呢個位置咧係會唔會更好咧？第一個呢個位置咧可以整個造型，造型整個造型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90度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依家比較流行咧就係啲圓角啊，圓角位，然後喺入邊藏埋燈帶。陰陽角啊，總之係做埋啲造型啊咁樣。嗯。令到成間屋啊，佢有埋個成個氣氛都唔同啊，又加啲燈帶落去啊。嗯。藏燈帶咯。咁你成個氛圍感咧係唔同嘅。一間屋嗰個燈光搭配係好重要，同埋個設計好重要啊。你話你好似呢個位置咁樣，你如果加少少裝飾，咁佢你入嚟個感覺，個廳，成個效果係唔同嘅。成個效果唔同。係啊，雖然話加一樣嘢係好簡單，唔係好複雜，但係你加咗之後咧，咁佢成間屋嘅搭配又唔同。但係咧都講翻轉頭啦，都要睇設計嘅，都要根據個設計圖去搭配，係咪先？你唔可以立亂咁加。係。咧好啦。咁呢啲廳啊，呢啲廚房位啊，都大家見過呢個戶型圖啊，一定要記得黑色係承重牆唔可以揼嘅，咁唔係黑色嗰啲係可以揼嘅。嗱，好啦，你有冇感覺佢呢個廚房有冇似嗰個115方39棟、38棟、36棟嗰啲揼到佢做開放式呢？似唔似啊？幾乎一樣，中澳嘅廚房幾乎都差唔多係呢個款嘅。差唔多呢個款，咁你唔係入門都係可以揼。咁你唔想除咗嗰個85方啊嗰隻，85方唔得，係就揼唔到啫。係揼唔到啊，85方唔得。咁換句話嚟講，咁我可唔可以入門呢度？我唔揼啦，我就係搞排鞋櫃，得唔得？都得㗎。搞排鞋櫃，我就本身開發商有預留呢個位置咧，係預留到個位嘅，預留個勾入去個位嘅。咁嗰個位置就啱好裝鞋櫃嘅。可以做翻鞋櫃嘅，做翻鞋櫃，做翻個入門櫃。做翻嗱，你睇我頭先所講個主人房啊，就係呢個露台啦。呢個露台要話做一排落地窗，哇，真係好正，真係好正，真係好正。而且佢呢個門啊，佢可以開大嘅呢個門。你係個取呢度開大噶嘛？呢個門呢個位置啊，可以加大。係加大嘅，放大啲。係啊。嗱，呢個位置可以加大。即係呢啲可以全部剝晒嘅，呢度做翻個趟門啊，或者唔要門都得嘅。做翻趟門。咁我哋戶型圖都差唔多講啦，七七八八啦。我哋就睇下呢個 VR 圖啦，VR 圖。咁我哋直接坐個廳度睇啦。嗱，呢家係入個廚房啊，我哋直接坐個客廳度開始講啦嚇。嗱，我頭先提及咗就係呢個鞋櫃噶嘛，呢個鞋櫃佢延伸開發聲，佢呢度係牆身嚟㗎，真係一幅牆嚟嘅，一幅牆嚟。咁我哋依家設計咗係呢度揼塊個牆，用個鞋櫃鋪埋個石頭俾係嘛？係咪大理石啊？呢度呢個咧，我哋設計咧就係一個廚房嘅吧台，即係雙面櫃嚟嘅。雙面櫃啊，雙面櫃嚟嘅。咁呢個呢邊裝鞋咯，呢邊咧就係鞋櫃啦，嗬，一排簡單嘅鞋櫃，入邊咧係一個島台嚟嘅，就係一個廚房，即係好似吧台咁嘅。吧台咁，即係相當於一個吧台咯。啊，一個吧台型咯，開放式咯。咁都幾好喎。咁呢度咧，佢個廚房就睇到就大啲。係，咁我哋幫佢設計到呢度做一個推拉門係嘛？推拉門啊，因為三色係咪？1、2、3個。因為呢隻咧係屬於開放式，但係咧。我哋又加咗嗰個推拉門，加推拉門嘅，你嗰啲係全部亂排嘅，佢拉出嚟就全部縮翻，拉翻去縮翻一排，拉出嚟咧就摺疊嘅。我哋就可以入廚房睇。哦，你所講呢度都可以開門嘅，開門嘅呢度有埋儲物㗎，有埋就可以做埋儲物空間。係啊，嗱你睇延伸呢個推拉門啊都可以用嘅，係嘛？係啊，都可以同佢做咗。呢個門係可以用嘅。係我有疑問，佢有個粉絲問我，佢喺 YouTube 留言，老蕭，我呢個之前開發商佢有送推拉門，咁我之前個推拉門我可唔可以拆開咗再用翻呢？得唔得？你拆開咗幾乎就用唔到噶啦。
係用唔到㗎，用唔到，因為個玻璃係全部鋼化玻璃㗎嘛。第一個你拆開，你最多係用個兩扇門嘅啫。咁你嗰啲框一拆佢就爛嘅。咪係咯。嗰啲灌沙㗎嘛，灌水泥沙㗎嘛。灌水泥沙我知啊。咁你拆你冇落個門線，你為咗個門線去追去單獨去訂嗰個門框，咁你個成本仲高。咁即係打個比喻，咁佢反而問我，之前開發商呢啲推拉門嗰啲玻璃，可唔可以重新戒翻用翻？我話唔得，我話唔得。係啊，呢啲鋼化係戒唔到。喺度爆㗎啦。爆啦，就係所以大家記住嚇，開發商嗰啲推拉門啊、陽台推拉門啊、廚房推拉門咧，一插到咧係用唔到㗎，就係所以一定要記住嚇。佢如果普通玻璃又可以用到戒下。普通玻璃就可以解，但係玻璃就唔好睇咯。你話單單用塊玻璃就冇必要啦。唔好睇啊，唔好睇啊。嗱，咁我哋廚房同埋過渡鞋櫃都講咗，最緊要依家頭先我講到呢個露台呢度啊，喺呢個係帳房啊，我哋先講下呢個露台呢度咧。露台我頭先我提及咗嚇，一排櫃過係嘛？一排櫃即係嗰個牆咧係已經揼咗㗎啦。係揼咗，咁我一排櫃代替拉通過去，因為你唔揼咗咧，呢一排櫃你係冇咁大嘅。係，即係成個空間呢個電視係冇咁大嘅，冇咁長嘅。係啊。咁你一電視機嗰副牆一長咗之後咧，咁你成個廳咧就嗰個空間感啊，就唔同咗嘛。咁呢度咧佢就做咗啲護牆板啊，啲簡易化嘅，做翻啲氛圍燈光啊。下邊又做翻一塊大櫃啊。咁呢個電視咧就係全部係外掛嘅。即係做咩外掛咧？呢個咧即係呢個造型已經做咗咁個造型啦。咁你呢個電視咧可以用大用細，你後期你隨意選擇得嘅，唔使專登去露嗰個逼近個尺寸。明白。嗱，你睇就係我頭先我彩戶型圖都介紹啊。咁佢呢邊可以揼啊，咁我用個櫃代替，咁我覺得都幾大氣咯。大氣咯。大好多。嗱，我頭先都提及到坐個沙發位呢度啊，咧喺左排嗰啲啊，你見到未？弧形嘅呢度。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第一個呢度揼咗，呢度剩翻排鞋櫃啦。咁呢個位置呢副牆係揼唔到啊嘛。呢個承重牆啊嘛。係啊。揼唔到。呢度咧我哋沙發後邊咧係整咗一排護牆板嘅。護牆板再重燈帶咯。護牆板有燈帶嘅。咁接埋過去咧，我哋呢度咧做咗個少少嘅造型。弧形咯。做咗個內護。內護，然後內護入邊都藏燈帶我哋咯。跟住兩邊就藏咗燈帶嘅。咁你一試下坐喺呢度咧，咁呢度咧就唔會有個角嘅。你沙發靠邊，咁你一入門之後咧，咁個燈即係呢間屋個成個佈局咧就係走咗啲燈帶，用啲燈帶嚟做裝飾啊。就係頭先我所講啊，燈光搭配好重要。成個空間咧，個空間感你入去之後咧就比較好睇，高大上。係啊，係燈光搭配係好重要。嗱，咁呢個廳嘅情況下，就我縮細俾大家睇下啦，係嘛？咁我覺得咁睇呢個 view 啊，係有冇誇張嗰句話？花幾萬蚊啊！即係我打個比喻，我花幾萬蚊，可唔可以裝親呢種效果咧？可以啊！你呢個本身就唔嗱，只不過唔係我講啊，我哋加咗少少嘢之後咧，你就令到成個空間就出咗嗰個效果。嗱，唔係我講啊，係啊，小亮哥講啊，佢如果講話唔可以，你直接拆佢個廠啊，肯定啦，係我支持，因為本身呢個戶型冇咩點改嘅，就係揼咗個廚房嘅啫。講我哋聽講完啊，咁我哋講個餐邊位啊，餐邊位，你知唔知115方同埋120方？好多客戶、好多粉絲都頭痛呢個雪櫃位放喺邊度？係嘛？我哋雪櫃位，我哋幫佢設計咗，都係坐餐邊位嗰度啦。餐廳咯。係啊，零含式㗎。咁我哋個餐邊位嗰度，冰箱咧，肯定係建議買零冚嘅。你零冚第一個你慳空間啦，同埋你整個櫃包住佢咧。佢哋一個啲散熱問題啦，同埋佢個美觀度咧係好好嘅。如果你唔係零冚咧，你呢啲位置佢要露，即係露得多啊。
好闊。係啊，路得太闊啊，路得太闊你一個搞衞生啊各方面都唔好，唔好搞。係啊，嗱你睇，我哋都係餐邊櫃咧，呢度可以擺一個麵包機啊，咪或者咖啡機都可以嘅。然後呢邊個鹽壺位啊，鹽壺位呢個係嘛？轉角啊嘛，轉角一定要搞個鹽壺位咯。加咗個鹽壺位，咁你唔怕有尖角啊嘛，係嘛？係咯係咯，誒，好似呢個 VR 圖企呢個過道都有護牆板係嘛？呢個都係護牆板嚟嘅，成個過道都係護牆板嚟嘅。上個過道護牆板係嘛？上個過道護牆板嗱，我哋都睇下嗰個生活陽台，生活陽台我哋都幫佢搞到個家政櫃啦，家政櫃嗰個洗衣機係藏喺入邊嘅，關住門嘅。唔介之得我見唔到洗衣機啊，洗衣機。因為打通咗之後咧，你呢個廳打通咗呢度望出嚟咧，咁全部嘢藏埋一齊，全部嘢藏入去㗎啦。你包括呢度有個長櫃，有長櫃你啲拖把池啊，啲全部嘢，啲掃把啊，全部藏翻入去。跟住呢個洗衣機又藏翻入去，咁你門一關，你平時喺廳嗰度咧，一行出嚟咧，咁呢度本身冇門啊嘛，拆咗個門啊嘛。拆咗門啦。拆咗門你出嚟，哇！呢個位置就睇到好簡潔，好舒服。係啊係啊，誒，我再睇下呢個門拆咗係會唔會細呢？喺呢個門應該唔細。唔細嘅呢個門啊，唔細，呢個門唔細嘅。嗱好啦，我哋再講下嗰個房間啦。房間都係比較好簡潔嘅設計啊，有衣櫃啊。嗱，呢道門咧係開門出到嗰個陽台嗰度㗎。陽台係出陽台嗰度。咁房間咧佢可以做到1.8乘2米床，2米床。咁呢邊咧做到一個坐凳啊，梳妝台啊，同埋個沙發椅。咁呢度嘅飄台我哋做咗一排櫃，再鋪埋個坐墊俾佢啊，係嘛？係啊，我係覺得都 OK 嘅。嗱，重複一句，頭先簡單咯。我頭先幫粉絲問咗啦，我專登套嘅話，幾萬蚊可唔可以搞掂？佢話可以。如果真係唔得，我同你一齊過嚟拆佢個床，細仔。歡迎。嗱好啦。咁我哋都講到咁耐情況下，最緊要好多粉絲朋友關心咩呢？價錢。價錢肯定實惠啦。價錢嘅情況下呢，透露下啦。咁好啦，係我開波啦。3萬蚊做唔做到？單廳同這間房。可以啊。都可以。沒錢得㗎。講真嗰句，3萬蚊得唔得？這個唔得，就係我又再同你加，你講就得啦。即係話成個空間全部按照呢個效果咁樣揼牆，加埋呢個嘢咧，可能要預算5萬蚊到啦。5萬蚊到係嘛？5萬蚊到，5萬蚊唔係啊！你連埋風窗邊得啊，大佬！你兩個窗都差唔多起到2、3萬、4萬咯。未有風窗啊！即係唔包風窗，即係我明白啦，即係意思前屋護牆板連埋個度，即係單主人房同廳同埋通鋪，然後天花唔做咯。天花就有少少啲修復咯，好似呢啲位置咁樣，有少少到時會拆啊，有少少修復咯。修復啊，咁好似呢啲又有啲修復咯。咁呢個位置揼咗啊嘛，咁加翻呢啲門啊，咁你冚埋呢啲門噶咯喎。啲門都包埋嘅咯，包埋啦，係啊，燈帶啊，各方面啊，係啊，燈啊嗰啲全部都有晒㗎，全部有晒㗎啦，係嘛？咁就係家私家電床包唔包？床墊包嘛？呢啲又冇嘅，家私家電唔包啊，因為呢啲家私咧，咁你買好啲可能要大幾千、1萬蚊都有㗎，係咪啊？你買啲差啲嘅都要幾千蚊啊。咁即係咁講啊！5萬零蚊可以做啦，5萬零蚊啦，但佢唔包風窗啦，自己揼揼啦。咁如果我哋包風窗係咁做，連埋銀裝情況，最緊要嗰個粉絲朋友係想要咩？佢如果真係想要嗰個胡桃木嘅進口胡桃木又唔止喎，係我記得啊。你哋要咩板啊？係啊，我哋都係要睇板材嘅。即係我可以透露一句，如果真係要全進口胡桃實木板嘅情況下，你唔包風窗都起碼要700萬蚊，要
要㗎，咁你板材各方面你有要求高啲嘅，咁你中意啲質感好啲嘅啲實木類嗰啲嘢係咪？係。咁你肯定個價錢會貴啲啦。咁我哋好中肯啲啦，俾翻粉絲朋友多層實木板，包埋風窗，包埋揼牆，包埋你依家所見嘅嘢，佢 VR 所見嘅嘢，燈帶包埋天花有啲小改動，唔包家私家電，淨係廳、餐廳、風窗、廚房。除咗品添又除咗空調啊，除咗空調啊，呢啲定制床都有賣㗎啦。咩啲成品床啊冇嘅。成品床冇，定制床有。即係你全部搞好硬裝軟裝搞好之後，你就買個電視啊、空調啊同埋 sofa 就得啦。咁好啦，包入住啦。咁講簡單啲，全屋定制，59,900，差唔多啦。冇問題嘅。問題不大，但係咧，如果需要更改間嘅情況下，咁咧可能你佢個 budget 佢個數啊會增加少少咯。咁見仁見智啦，係嘛？我哋59,900起咯，反正你需要再跟你唔想封窗就59,900起。如果想封窗，你加埋個窗錢啦，加埋其他個人工錢各方面啦，係嘛？應該問題不大嘅，係嘛？一套屋120方做到呢個好中肯嘅價啦，係嘛？好中肯嘅價，我覺得都呢個效果都 OK 㗎啦。呢個效果唔錯，呢個效果真係唔錯，係嘛？呢個效果唔係工廠價嘅話，你起碼都去到10幾萬啦。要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通鋪啊，好抵死啊！中澳啊，我第一次入中澳問瓷磚幾錢，佢話一開價90幾蚊，然後我同佢傾，我係裝修啊，我唔係業主嘅。哦，咁啊，成本價加5蚊一塊，65蚊。咁其他業主咧講話，就係佢嗰個賣，就係賣磚嗰個人嘅工程部嚇，佢係有啲業主同佢買80幾蚊又有，70幾蚊又有，90幾蚊，120蚊。有啲甚至收住唔賣俾你添啊！嚇唔賣咩？係啊，有咁賤啊！有啲冇事，收住唔賣揾我老蕭100%有，100%有，中澳親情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做咗套中澳親情115方啊，最快嘅速度，銀裝連埋軟裝、封窗、搞衞生，乜都做，天花3間房揼牆，1個月03日起貨。大搞啊嗰間。係啊，大搞，1個月03日起貨，係嘛？啱啱好整好嗰年咯。啱好整好我哋翻嚟講。我就28方咯，同你咯，睇你記唔記得？係啊。好啦，講咗咁多，重複一個記，59,900起。全屋軟裝定制嚇，記得唔包封窗嚇。如果封窗嘅加埋封窗錢就夠噶啦嚇。咁咧係咁嘅效果，係落地嘅效果。你見到 VR 圖係咁嘅效果，大家可以放心。咁如果你想再增加升級啲板材咧，可能見仁見智啊。好啦，老蕭我想調高啲板材啊，靚啲板材啊，咁啊唔同嘅價錢啦。即係睇自己預算咯。睇自己預算咯。要求高啲嘅，咁我一定要比較靚嘅板材，係嘛？咁你可以過嚟實地睇一睇。係啊。咁個板材個等級會喺邊度？係嘛？係呢個係啱嘅。咁你摸得到睇見，你了解過先再做。咪係咯。嗱你自己諗，就我重複嘅客廳咧有咩咧？電視櫃、地櫃、護牆板係嘛？嗰度有護牆板，然後餐邊櫃嚇，廚房嗰度。包括露台，2個露台都有喎，啊，前後都有啊，有家政櫃有賣。2個陽台洗衣機櫃都有櫃，一個家政櫃嘅洗衣機係白色隱藏式嘅洗衣機櫃，仲有一個大露台嗰度都有個櫃嚇。廚房嗰度做埋開放式，做埋推拉趟門係嘛？3節門嚟嘅喎，係嘛？有邊3節，有邊4節嘅。係咁3節4節就差唔多，咁我就都俾得佢啦，係嘛？咁你所見嘅 VR 圖係咁噶啦，就係我哋早出落地嘅效果啦，咁呢陣咧，我唔使講嘢，再重複一句，59,900起，全屋軟裝定制OK 啦，咁呢陣咧，我哋新年2026年嘅第一集就係俾到粉絲嘅福利，59,900講老實嘅，做到呢啲。換作我哋係客，見到呢個 VR 圖，做到呢個效果，你話幾萬蚊已經好抵㗎啦。咁我哋真係見到呢個 VR 圖，會唔會流口水呢？
手底㗎啦，即係話你成間屋係咪啊？整出咁嘅效果，你冇話咩嘢，你求其去買啲成品都好，你都要買幾萬蚊。係。而且你唔啱尺寸。係。我哋係全屋定製。係啊。係嘛？我哋全屋定製、私人定製嚟嘅，即係話個個款式啊，仲可以修改。修改。咁肯定啦，咁你做啱你個風格啊嘛，咁我唔中意呢個顏色啊，咁我換一換冇問題噶嘛，係嘛？但係咧大致上係呢個格局咁樣咯。嗱好啦，我再幫粉絲朋友問一記，59,900起得唔得？得㗎。得，你聽到啊？小亮哥得啊，如果唔得，我帶你嚟小亮哥個廠拆廠啊。係啊。好啦，呢集先到呢度先，下一集我哋會繼續拍多啲更新個中國親情嘅不同嘅風格俾人哋啦，好嗎？啊，呢集先到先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